因為我係未試過跑全馬嘅，我之前咧係跑半馬，因為而家即係人生嘅第一次跑超全馬，挑戰自己。挑戰下自己咯，同埋依家難得有機會同大家一齊玩一下咧，其實有冇邊個未開心？可能未試過咁熱鬧咁樣。挑戰自己，挑戰天氣，苗圃行動挑戰十全馬嘅第七馬，9月27日喺初秋清涼嘅天氣下舉行。早上7:30左右，跑手已經齊集喺屯門公路轉車站，先做熱身運動，了解路線同埋補給站嘅位置，準備出發。今次嘅路線由屯門公路轉車站起跑，經過大欖涌水塘落去錦田，再穿越大帽山抵達城門水塘，然後爬上針山落大圍終點。41K 其實跑路都幾金嘅。我覺得其實邊一馬都是難的，咁難在乜嘢呢？難在係天氣啦、路況啦，但係跑友都好落力、好積極，都應對得好好嘅。係裝備上面會唔同啦，即係如果係路跑咧，因為時間比較短啲啊，咁所以咧個裝備咧可以輕身啲嘅。咁今日咧，因為上山嘅時間就要長啲嘅。就會可能孭翻個背囊啦，可以插多幾支水啦，咁一定要帶後備嘅公褸啦，咁啲食物啦，同埋多啲水咁樣咯，因為上山嘅時間就要長。後面嗰啲冇得食嗰啲啊，後面冇得食啊，慘啊！你話今次嘅路線全長47公里，沿途設有3個補給站。有風啊！咁嗰啲風啊，正啊！係啊，又有行隊長做導航啊！有人肉回報。係，我睇下邊個嚟，邊個嚟。沿途每一個補給站都提供豐富嘅食品同埋飲品，為跑手補充體力，更加有義工提供需要嘅支援。多啲路咯，但係突然間有啲比較少行嘅山路，咁就接觸咗好多，但係都 OK 嘅，慢啲咯，慢啲咯。放轉頭，拜拜。加油！係陰，即係有樹陰，但係都幾辛苦，因為直上。拜拜！下一站成功啦！離開最後一個補給站。跑手就向今日最后一段和最困难的一段路挑战。跑了30先，跟住再上针山咧，都辛苦。刚刚完成。今日天气好好，好正，好好玩。跑完47公里，大家齐集在大围火车站，分享今日路程上的点滴。佳节当前，更加有义工亲自制作月饼同跑手分享，场面非常温馨。所以年年我都是自己整的，今年难得大家跑友可以试到，真的开心啊！第七马就在众人的欢笑声中圆满结束。咁就为了善志而跑步咧，更加有意义，帮助小朋友啦，筹款啦。第八马10月4日东涌站8:00等埋你。